所以咧，我哋從現象裏面學習，而家個現象就係佢真係攞緊第5級啊嘛，存在就係合理啦，或者 so call 合理啦。我哋見到呢篇文有4字詞，咁大家可以去學啦，多啲用啦。佢環境構入人物形象描寫，我唔敢話佢出色，但係佢起碼有，亦都適量嘅。咁希望大家唔好一聽到話老師都話要有環境構入，要有人物形象描寫，咁你哋就一股腦而完全唔理就全部寫咗落去，咁就唔啱嘅。繼而最重要嘅係佢有宣揚儒教大道，最好你嘅知識係由課外去到課內，你諗咗課外先，唔好淨係講12篇範文裏面講嘅嘢。各位大家好，上個禮拜就討論咗第3級範文，咁就有人留言問可唔可以都講下第5級，就攞嚟比對下差異。我本來就唔係好想講第5級事例嘅，因為通常我睇完呢啲文，我都會覺得奇奇怪怪，之後就會揞住隻眼問：哇，咁樣有第5級啊？果然我今次睇呢一篇都冇令我失望嘅。唔知道大家理唔理解，其實好多時候第2、3級嘅文章呢係會比第5級嘅順眼嘅，因為能力比較低嘅同學，佢哋冇咁多所謂嘅技巧，亦都唔會去求一啲標奇立異或者鶴立雞群，佢哋只係想正正常常咁寫文，正正常常咁敘事。雖然係冇乜文筆嘅，但係起碼件事係通順合理嘅，最少唔做作。但係相反嚟講，一啲高級啲嘅學生，佢哋好知道個遊戲點玩，知道考評局想要乜，佢哋唔會理故事嘅邏輯嘅，而極其矯揉造作咧去構題，去寫考評局想寫嘅嘢，個結果當然好啦，至少喺 DSE 度會高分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都好迫於無奈，就睇一睇究竟呢啲咁嘅文章應該係要點寫。文章就可以喺考評局嘅網頁揾到，或者 click 入描述欄都會有連結。第一段，春意安然，春日正高原，我握着一把鐵鏟喺樹根旁奮力，看如雨下，只因為呢片黑土之中埋藏着我好奇好久嘅寶物。講起寶物，嗰個係我曾經同埋爺爺嘅約定。爺爺係生意人，白手興家，風光一時，旁人心生善意，但係只有鮮少人知道佢背後嘅辛酸同刻苦。爺爺喺我心裏面係一個偉大嘅形象，但係細個嘅時候我講唔到呢個形象因何而嚟。呢一段一開頭講咗有寶物，而呢個寶物係同爺爺相關嘅。而我哋睇第3級文章嘅時候，我就將個焦點放喺個文章裏面有啲咩寫得唔好，我哋可以點樣改。當然第5級我哋可以嘗試睇下佢有啲咩好嘅地方，我哋可以點樣學習咯。當然呢啲高低優劣就因人而異，好相對。我就當然覺得呢啲文就不堪入目。咁但係喺一般考生嘅角度，都總係有啲嘢可以學到嘅。首先佢有景物描寫，個景物描寫都用到啲靚字嘅，春意安然，春日正高原。繼而佢有用4字描述，白手興家，風光一時，刻苦辛酸。下一段，記得有一次爺爺伏案提筆，眉頭緊鎖，我未見過佢有咁嘅神情。以往嘅佢遇到難題好快就可以想到辦法，我見佢神色繃緊，就提出同佢一齊捉棋。佢喺白花花嘅油紙堆成嘅山間裏面抬頭笑住答應。最後我甘拜下風，為咗氹佢開心，我喺口袋裏面摸索出一顆心形嘅假鑽石。先至7歲嘅我扮成大人嘅模樣，鄭重咁同爺爺講：你贏咗，呢個係俾你嘅獎勵，要保管好啊！佢接過把玩，思考良久，同樣認真咁答我。呢度好處係我哋見到佢都好多4字，有伏案提筆，眉頭緊鎖，神色緊繃。繼而中間係有畫面嘅，話爺爺喺文件喺紙之間抬頭，由白花花由紙堆成嘅山間抬頭。下一段，到成年之後，我喺父母口中得知，爺爺當時正處理競爭對手對佢嘅造謠，我十分憤怒，同爺爺傾起呢件事。呢班人點可以咁㗎？我打抱不平，冇乜嘢，商場如戰場啊嘛。佢安慰我，過去嘅事就俾佢過去啦。我只得忍住一口氣。佢見到搖一搖頭，似乎好唔放心，就轉移話題。出年去到門前嘅老樹下面挖挖嚟睇啦，裏面有寶藏。我唔理解，心諗呢種行為咁似小孩子玩嚟晒嘅，又不住猜想裏面究竟係啲乜。呢度嘅好處係見到佢用說話用得精煉嘅，佢唔會講佢自己長篇大論講好多嘢，或者爺爺長篇大論講好多嘢，佢淨係一句。商場如戰場，過去嘅事由佢過去。於是而家喺呢個春意安然、春日正高原嘅日子，我揮動住鏟子，將嗰個深埋喺泥土裏面嘅鐵盒挖出，
滿懷期待咁打開，只見嗰一顆心形嘅假鑽石靜靜躺在裏面。我攞住佢舉喺爺爺面前，滿是疑問。呢件咁嘅小東西有啲咩值錢嘅地方，值得爺爺咁大費周章呢？佢盯住呢一顆透亮嘅假鑽石，嘴角揚起。仲記唔記得佢啊？當時你送咗俾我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啟發。我更加唔明白，只不過係孩童嘅小玩意，啟發啲咩呢？呢度有個優點係前後呼應，因為佢第一段嘅第一句春意安然，雙日正高懸，然之後後面佢又用翻。而呢度我哋見到呢個都係一個插敘手法嚟嘅。佢一開始先講佢畫泥土，繼而就憶起翻點解佢畫泥土，佢以前發生嘅事情，個故事再接續翻佢之前嘅動作。繼而佢好似讀懂咗我嘅疑惑，接住講佢提醒住我，一顆心要保持乾淨透亮，人嘅本心係善良嘅，而如何保持呢份善良就要睇人點樣去做。嗰陣時我堅持初心，希望而家嘅我都好似咁明亮啦。我慢慢明白呢份寶藏嘅份量，佢俾我握在手心，我感覺到佢喺度變重。望住爺爺兩鬢斑白，不復當年健朗嘅身子，嗰個墨色嘅眸中閃着澄澈嘅亮光。喺滿是泥土嘅環境，一顆透亮嘅本心係難能可貴嘅寶藏。呢度優點會多少少嘅。首先佢有講到道理，佢有講到一顆心要保持乾淨透亮，即係爺爺好長篇大論咁講嘢，呢個亦都係文章嘅核心。然後爺爺嘅形象，爺爺兩鬢斑白，不復當年健朗的身子。繼而佢有用呢個形象去做對比，呢個身子對比起嗰個墨色嘅眸中閃住澄澈嘅亮光。當然佢最尾有講到泥土嘅意象，當然唔多，但都有。喺滿是泥濘嘅土壤之中，一顆透亮嘅本心係難能可貴嘅寶藏，叫做有扣連到嘅題目。正是因為呢件無價之寶，爺爺嗰個堅定嘅目光深印在我心裏。我莫名想到出淤泥而不染。當年他人用手段同爺爺爭奪之時，佢冇用同樣嘅方法對付人，而係堅持自己嘅善良，保持初心，一如開喺淤泥之中卻不染一絲泥垢嘅蓮花咁樣樣。我即刻諗，細個總係覺得爺爺偉大，但係唔知道點樣形容。而家我知道啦，係嗰顆善良嘅本心，係日復一日堅守仁義道德，鑄造咗一顆真正耀眼奪目嘅鑽石。呢度好處係我哋見到佢有意象，有用到出淤泥而不染，而呢個意象都係同泥土有所扣連。繼而佢有講到故事，開始將個泥土嘅寶物，即係嗰粒鑽石，賦予多啲價值。就係爺爺同人喺商場爭鬥嘅時候，原來佢係保持緊初心。而佢有用到呼應嘅，因為一開始佢有講到爺爺嘅形象好偉大，佢話唔知點形容，而家佢好似揭曉咗咁，話俾你聽，我原來因為佢善良。繼而亦都喺呢一刻，我先明白到君子無忠直之間為人嘅重要。而家我將佢交俾你，希望你都可以保持透亮嘅心。我為當初嫌棄呢顆假鑽石而感到羞愧，又暗下決心向爺爺學習，持之以恆，用一言一行擦亮我心中嘅嗰顆鑽石，直到佢變得乾淨透亮。呢度好處係開始講儒教啦，有用到君子無忠直之間為人，開始講呢啲嘅道理。繼而會見到個主角係有成長嘅，佢由一開始唔明白覺得羞愧，到最尾暗下決心，繼而有影響佢之後嘅路，佢會持之以恆，佢會學習。嗱，好嘅就講完，壞嘅呢，我覺得點都要講一講，因為真係唔講我就過唔到自己。我哋先睇睇考評局嘅官方題解。本題要求考生寫藏在泥土中嘅寶物，文章嘅重點必須緊扣泥土中嘅寶物。考生需書寫泥土同埋寶物之間嘅關係，可以書寫寶物嘅數量不限，一定要講寶物嘅貴重之處。寶物同泥土要緊密扣連。要講到泥土嘅特質，平凡隨處可見，不受重視，亦都要講到個處境藏在泥土中。評分嘅高下在於取決可唔可以扣連泥土嘅特質。嚴格嚟講，呢篇文淨係符合到一樣嘢，就係物件嘅處境係藏在泥土之中，但係嗰件物件同泥土其實唔好關事。我可以喺泥土裏邊收咩都得嘅，佢只不過係收咗個鑽石啫嘛。我可以收件玩具，可以收件車頭燈，收個牙籤，我都可以話佢發亮，佢完好如初。
件物件本身同泥土係冇關聯，個意象扣唔上。然後我哋又諗下喎，其實佢唔擺泥土都得嘅，佢可以將件鑽石放喺床下底，放喺雜物房，放喺垃圾桶，然之後佢揾到，繼而就發覺個鑽石仍然都保持佢初心，同泥土係冇關係嘅。即係無論件物件又好，個環境又好，其實都可以撇開咗泥土。咁究竟佢算唔算緊密扣連緊泥土嘅意象呢？當然我唔係話佢唔合格，佢一定合格嘅。但係如果你俾我比分，我諗最多我會俾4。其實最多真係4嘅啫，因為佢淨係表面上講到泥土嘅處境，但係佢裡面嗰啲完全係同泥土冇關。當然啦，佢有講到忠於禮而不染，有講到啲大仁大義嘅原則，有講到儒教。咁呢個亦都係我想講，就係點解佢會被評為第5級？我希望佢唔會係5星或者5星星。佢會被評為第5級嘅原因，就係到最尾有扣連到少少意象，叫做有講到儒家嘅道理咯。所以一如呢段片嘅開頭就係講，原來寫文呢，你總之講道理得㗎啦。我哋記得上次講第3級試題，第3級試題啲字都靚㗎嘛，但係佢冇講道理啊嘛，或者個道理唔清晰啊嘛。而呢度你只要講到道理，你寫得幾核突都好，你都會高分。我就好不滿嘅，但係我哋都無可奈何。個世界係咁，我哋都要接受個世界嘅真相。個世界有幾腐爛，但係我哋要入去呢個世界同佢玩呢，我哋就唯有屈服。所以咧，我哋從現象裏面學習。而家個現象就係佢真係攞緊第5級啊嘛，存在就係合理啦，或者 so call 合理啦。我哋見到呢篇文有4字詞，咁大家可以去學啦，多啲用啦。佢環境扣入人物形象描寫，我唔敢話佢出色，但係佢起碼有，亦都適量嘅。咁希望大家唔好一聽到話老師都話要有環境扣入，要有人物形象描寫，咁你哋就一股腦而完全唔理就全部寫咗落去，咁就唔啱嘅。繼而最重要嘅係佢有宣揚儒教大道，最好你嘅知識係由課外去到課內，你諗咗課外先，唔好淨係講12篇範文裏面講嘅嘢。當然如果你諗唔到，咁就用翻範文啦。之後就係第一條好重要嘅，我相信佢今年都有機會繼續出物件題嘅，所以我哋見到物件題，記住一定或者你只係需要符合到題目嘅框架，總之佢有啲題目嘅要求，我哋一定要跟完之後，你再創作你嘅故事，咁應該都係可以。當然標準咧就因人而異，可能今年扣唔到題嘅考生比較多，所以呢一篇叫做勉強扣到題，佢都會高分。咁但係唔知你考嗰年會唔會係咁啦？但係如果你只係想攞3攞4，你只要符合到題目框架，跟翻佢條線，咁你就一定有3有4。到最後都係宣傳，我係會有改文服務嘅。如果同學寫完文想揾人改，可以揾我。咁你話你唔想俾錢嘅，你唔介意嘅，亦都可以將你篇文 send 俾我，就作為一個公開嘅教材，我就會出片講下。有咩問題就繼續問我。再見。